69.9啊，唔係69.9啊，1盎、2盎、3盎、4盎，你哋飲過，我話俾你知，我飲過，佢好好飲，真係好好飲嘅。再加多一個，我未加咗一個杯啊，送埋呢個杯，送埋呢個杯，送埋俾佢30單。嗱，我哋準備好未？30萬，那就30萬嘛。1、2、3上車，我係一個好務實嘅人嚟嘅。嗱，我俾你睇睇，我打開俾你睇睇呢個嚇。呢個豆漿粉，你哋有冇飲過永和豆漿啊？屌你個閪仔，你上咗未啊，梁仔？上咗啦。點解唔見嘅？上咗啦，佢哋喺度拍30萬嘛。嗱，上咗啦係咪？嗱，你睇清楚啦。我哋呢一個豆漿粉咧，佢飲起嚟咧，佢好似嗰個咩豆漿咁樣。阿妹你聞下，永和豆漿，永和豆漿幾錢杯啊？10蚊一杯係咪？啊，30分。啲豆漿粉嗰啲味道都係好濃，永和豆漿你買一條啊都要成3蚊幾啊！一條都要3蚊幾，喺出邊飲嘅要10蚊。你飲過呢一隻咧，佢個味道咧有90%咧似永和嘅，好好飲嘅。嗱，你攞一杯俾我飲。呢個江蜜王咧，其實好多某超某市都見得到嘅。好好飲嘅，我同你講，而且咧你咁耐咧，你可以飲幾個月㗎啦，兩家人。你等我講解下，呢個嘅話咧，我哋線某下嘅好多嘅超某市商乜嘢超，你都可以見得到。第二個，我哋沖嘅時候，你千祈唔好用開水沖，用開水沖咧佢容易結塊，你用60度嘅水就可以㗎啦，用60度嘅水，跟住沖佢攪佢就得。匹2到3羹啊，一次匹2、3羹，跟住去沖就可以㗎啦。我覺得呢個烏豆漿都好好飲嘅，個烏豆漿啊。佢係呢個冇酸味啊，冇豆黑豆嚟㗎。非轉基因黑豆。你今日你咁樣做呢個真係好炸喎！你而家，因為佢本身佢喺超某市啊嗰啲，佢哋真係有咁樣嘅產品喺度，跟住係好好飲啊！我同你講，我唔係同你講嗱，你每日你一罐你可以沖30杯吧，應該可以啊。可以㗎。可以啊。哦，可以，即係話如果你平時早餐淨係飲一杯，唔係太大杯，唔係成家人飲嘅話，你都係可以飲到20-30次㗎。你睇下，我送一個杯俾你，你一次沖咁多左右，你放1羹或者2羹，你可以30杯，30杯。嘅水啊！你睇下30杯，60杯，係嘛？係。60杯加30杯90杯，120杯豆漿啊，大佬59蚊搞，為咗4毫幾紙啊！如果你要飲濃啲嘅就會少啲咯，即係話有啲人中意啲口感係濃啲，你就放多2羹落去。係，如果你飲濃啲嘅，你放多2羹，少啲嘅你咪乜嘢咯？小丸黑豆漿會唔會熱啊？唔會熱嘅。黑豆漿咧對我哋女人嘅子宮咧係非常之友好嘅，特別我哋嘅子宮內膜係薄ít ít嘅啊，冇水嘅呢啲朋友仔啊，你都可以食下嘅。乜嘢豆啊？有黃豆有黑豆，黃豆加黑豆你可以撈埋一齊飲。4罐齊放嗎？有2罐黑2罐白嘅，我都攞唔晒。我話俾你知，剩翻12份，後邊咧就冇鳩得賣啦。黑豆漿咧對我哋嘅腎仔都好嘅。如果你老公咧摁唔喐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朝頭早咧加個黃精啊，你食一嚿黃精，然之後咧。